Hello， 大家好。有冇試過喺40歲之後咧，好多時咧就會咧一係咧就喺早餐一係食得清淡啲啦，或者第二個咧就選擇唔食嘢啦，做斷食，或者三咧係完全咧係食嘅份量咧食得好少，諗住呢個咧係會令到自己身體會健康啲啦，可能咧可以造成呢個減肥嘅效果啊，令到身體好啲，冇咁重啊，冇咁脹。但係咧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如果你發現你做完呢嘢之後咧，你發覺自己咧可能係更加脹、更加攰、更加猛整，甚至乎去到夜晚咧係好肚餓嘅話咧，咁我想同你講，今日我想同你講分享咧係5個好多女性喺40歲之後咧跌入去呢個錯誤嘅陷阱。咁我然之後俾你啲 tips 點去解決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zanne。Welcome to Simply Suzanne Podcast。咁我咧就係見過咧，我以前喺診所見過無數嘅40歲之後嘅女性啦，都好多時咧就會跌入呢個陷阱。尤其是咧而家好多女性係會驚啦，即係怕可能喂，就算我食得差唔多一樣，點解我都係肥咗嘅？咁啊第一件事去做咧，就會喺改早餐。咁啊改早餐絕對係好大嘅影響，因為我哋中國有一句説話咩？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嘛，所以早餐第一餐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啊，第一個錯誤係乜嘢咧？第一個錯誤咧，就好多時咧就係食得我哋叫做超簡單啦。個超簡單係乜嘢咧？就可能咧係食多士啦，或者食饅頭啦，或者食個麵包啦，或者食一碗好清淡嘅白粥啦。OK， 因為我係潮州人嚟㗎，潮州人好中意食白粥㗎。OK， 白粥啦，或者食一碗淨麥皮啦，諗住簡簡單單、清清淡淡啦，就係完全冇係 OK 嘅。但我想同你講咧，呢碗嘅清淡而簡單嘅早餐有咩嘅問題啦？佢哋嘅問題咧就在於乎佢哋係好重嘅精緻碳水化合物，但係咧就唔夠我哋想需要嘅蛋白質同埋纖維。而因為咁樣嘅話，好多時食唔夠2個鐘頭咧，就會人會好攰啦，會肚餓啦。因為咧我哋嘅血糖上落好波動，因為淨係精緻嘅澱粉質嘅話就好容易消化，令到我哋血糖上升好快，亦都跌得好快。當我哋跌嗰陣時咧，我哋會感覺好攰啦，會口痕啦。你會發現大約10至11點時間咧，會就好似想揾嘢食啊，又好攰啊，甚至乎覺得自己係冇辦法集中精神啊，人係比較懵啲。你又唔知點解明明食咗早餐，點解我咁快肚餓？呢個係其中之一嘅原因啦。第二嘅原因啦，好多人做個錯誤係乜嘢咧？就係以為食得好健康。但係呢個早餐就跌入呢個陷阱。咁呢個所謂食得好健康乜嘢啦？而家大家都見到好多人，喂，食下 yogurt 加 granola 啊，或者係整一個呢個麥皮啊，麥皮好健康啊，加啲香蕉啊，加啲即係譬如好似raisin 啊，加啲嗰啲乾果類啊咁嘅情況啊，菩提子乾啊等等，或者咧就係朝早咧就係食一碗即係好簡單，就係多士加牛油果啊，咁呢啲全部都唔係健康嘅咩？咁冇錯，佢係健康嘅，但係好可惜咧，你見到就算我形容啲早餐啦，好似好健康嗰時咧，事實佢哋嘅跌入陷阱咧就俾你覺得佢係健康，但係咧如果你唔識得去配合佢咧，佢都出現好似第一個早餐一樣，都係好豐富嘅碳水化合物，但係唔足夠嘅蛋白質加纖維。所以咧，你日日都咁樣食，覺得自己食健康嗰時，事實係一啲都唔健康，因為你又攞唔到你足夠嘅蛋白質同埋足夠嘅纖維，又形成翻你個血糖唔穩定。咁你成日話素生成日講血糖唔穩定，我根本冇糖尿病，點解我會擔心血糖穩唔穩定咧？因為血糖穩定對40歲之後嘅女性咧係尤其重要。點解佢咁重要咧？係因為血糖咧喺40歲之後咧係好上落嘅。呢個上落咧係由於我哋嗰個雌激素降低啦。第二，因為40歲之後嘅女性咧會好多人嘅普遍嘅問題邊度咧係瞓得唔好啦。咁當你瞓得唔好嗰陣時咧，你個血糖係更加唔穩定啊。第三，因為瞓得唔好咧，你嘅壓力自不然係會高，或者就算你瞓得好，你個壓力都高，係因為好多時40歲嗰一段時間咧，正係因為工作繁忙啊，加埋家庭嘅負擔啊，同埋你個責任啊，即係我作為一個媽媽有2個女咧，我絕對完全明白啦，我跌入呢個陷阱係好容易跌入呢個陷阱。所以因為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喺40歲之後咧，就算你每年去做檢查嗰時，你發覺你個血糖咧係慢慢上升嘅。咁呢個就意思
思我哋慢慢跌入呢個叫做胰島素不耐症。所以當我哋血糖上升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就會增加炎症。所以呢個形成咧，我哋以為食得好健康，但係咧，當我哋唔識得去均衡去飲食嗰陣時，就令到呢個血糖亦都會上落得好犀利。咁所以咧，亦都跌入呢個陷阱。第三個係乜嘢咧？就係食得唔夠蛋白質。之前都講咗啦，第一同第二早餐最欠缺咩？蛋白質啦。咁就算你話咁我最多咪食碗粥，咪加啲肉啦，或者我麥皮我加啲蛋白質啦，或者我食一隻雞蛋咪得咯。嗱，我就先話需要蛋白質，但係我想話需要足夠嘅蛋白質。去到我哋嘅早餐講最基本啦，我哋係需要最少係20克嘅蛋白質嚟㗎，所以食一隻雞蛋啦，一隻雞蛋最多係6至7克嘅蛋白質，實係唔足夠嘅。或者我哋咧係食碗粥加少肉咧，亦都唔足夠蛋白質。我哋一定要 make sure 食得足夠蛋白質嗰陣時，我哋要睇下有豆腐啦，有蛋啦，有豆啦，或者咧我哋琴日可能可能琴日剩翻嘅肉啊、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可以用嘅蛋白質。但係個最重要就係食得足夠啦。我哋足夠咧係最少係要20克，甚至乎如果你有做運動嘅習慣嘅話，你係要到30克先足夠嘅。所以好多女性去到早餐嗰時，哇！我已經加咗蛋白質咯，我加咗一隻雞蛋咯。所以對唔住啊，一隻雞蛋係唔足夠嘅蛋白質，所以令到好多女性以為食得足夠，仍然都係唔足夠嘅。第四係乜嘢咧？第四咧就好中意做呢個叫做 liquid 啦。liquid 係乜嘢？早餐咧就因為唔係太肚餓，就會揀啲飲品類嘅嘢，可能會飲啲可能鮮榨嘅果汁啦，或者鮮榨嘅蔬菜或者蔬果汁應該咁講。因為好多人覺得哇，咁我要排毒啦嘛，咁啊蔬果嘅話肯定好啦，又有水果有蔬菜，或者飲一個 smoothie 係以糖分即係以水果份量高嘅 smoothie。或者我哋係飲杯咖啡齋啡加少糖，或者奶茶加少糖，咁我就唔係好肚餓，咁樣 OK 噶啦。好可惜，淨係飲液體，而係嗰個液體嗰個配搭係唔足夠營養素嘅話，又係翻我講蛋白質同埋纖維嘅話，又係跌翻入呢個陷阱。所以如果你發現你早餐嗰時淨係飲杯飲品，就算係整一個蔬果汁，新鮮榨嘅蔬果汁，你仍然都攞足夠唔夠纖維同埋我哋嘅蛋白質，所以淨係咁樣嘅話，亦都會跌入呢個陷阱，令到我哋血糖更加波動啦。而第五就係而家好多人會去做咧，係乜嘢咧？就係我講嘅 fasting 啦。OK， 因為斷食啦已經興咗一段時間，而家仍然好多女性都係會做斷食，因為斷食啦係好多人都會見到係可以減肥啦，又可以控制血糖啦，又可以令到我哋細胞更新啦，又可以令佢重整我哋嘅身體啦，又幫助腸胃。所以好多時一聽到咁樣嘢，你話我橫掂早餐都唔肚餓，不如斷食啦。但我想同你講咧，我本人咧喺我以前喺診所嗰時咧，我都係有建議斷食嘅。我係覺得斷食咧係確實有佢哋列出嘅好處，但係個個人都適合斷食咧，咁就未必啦。因為好睇翻你個人嘅身體同埋狀況，邊啲人係唔適合斷食咧？第一就係你一個壓力爆煲嘅人，一個壓力爆煲人係唔適合斷食嘅。OK，第二你係一個極度瞓得唔夠嘅人，或者長期都唔夠瞓嘅人，都係唔適合斷食。第三邊人唔適合斷食咧，就係本身胃口唔穩定，全日嘅蛋白質食得唔夠嘅人，仲要去斷食。意思你將你食嘅時間仲縮少嘅話，你點可以攞到足夠嘅蛋白質？第四就係你本身一個精神緊張嘅人，焦慮症好高嘅人，亦都唔適合斷食。而第五嚟講，就係你本身可能已經有其他疾病嘅話，而身體仍然覺得未穩定嗰陣時，或者血糖唔穩定嗰時，亦都唔適合斷食㗎。所以我哋要睇返自己嘅體質，唔係每一樣嘢適合其他人，未必適合自己啦。咁我好多時就話，我哋要做斷食嘅話，我哋首先要去穩定就係我哋嘅瞓覺，穩定我哋嘅壓力。意思我哋嘅瞓覺開始瞓得好啦，我哋個壓力冇爆煲嗰陣時，或者我哋喺飲食啊，我哋喺其他餐嗰時攞咗足夠嘅蛋白質同纖維嗰陣時，
然之後我哋可以做斷食啦。咁嗰陣時嘅斷食咧，對我哋係反而有幫助啦。但係當我哋我好多時話，當其他即係一張台其他隻腳咧都已經唔穩定嗰陣時，仲要唔食嘢嘅話，而第一餐當你斷食嗱，我哋好多時話斷食唔食早餐啫，但係你譬如你唔食早餐，你下一餐第一餐食係午餐，而嗰個午餐你係食得唔啱嘅話，亦都形成同早餐食唔啱個身體影響係一模一樣，會令到我哋血糖好似過山車咁樣。當佢好似血糖過山車嘅話，我哋身體咧係冇辦法咧係進入呢個叫穩定嘅，覺得一個穩定嘅狀態嗰時，我哋身體會感覺好大嘅壓力。所以點解話斷食對一個本身好大壓力嘅人啦，係會增加佢更加大嘅壓力，令到佢血糖更加波動啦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咧就係要首先咧去穩定自己嘅飲食啦，穩定到自己嘅飲食嗰陣時，令到我哋血糖亦都穩定之後咧，我哋咧先去參考做斷食啦。咁佢講到我哋呢個5大嘅早餐好容易跌入呢個陷阱嗰時，咁我哋有咩解決個方案啊？咁我哋未解決方案之前，我好想問你啦，你有冇你話咁我點知我有冇呢方面問題？咁我會問你一樣嘢啦，你有冇發現如果你而家你食早餐嘅習慣或者斷食嘅習慣，有冇出現以下嘅個信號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咁可能你所做嘅早餐或者你個斷食嘅方法唔適合你。第一就係食完咗之後1至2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好快好肚餓。第二喺中間嗰個時間，喺早餐同午餐中間係好想揾啲甜嘢嚟食啦。第三就發覺喺呢2段時間啦，個情緒好波動，好掹整，冇辦法集中精神。第四就好多時咧就會發覺自己咧，除咗8分鐘之外，係個人成日好攰，好想有啲咖啡因啦，係需要咖啡因先可以咧去做嘢，可以專注做嘢。而第5咧就好多時發覺自己食完嘢之後，可能喺到午餐之後咧，就算食一個好健康嘅午餐，我當你食一個沙律或者一個雜菜或者一個好簡單嘅食嘢，以蔬菜為主嘅話，但係食完冇幾耐嗰啲人好攰嘅話，咁我想同你講，呢啲信號全部都係告訴你啦，你個血糖係唔穩定，而導致一連串呢啲症狀，呢啲會令到你更加腫、更加脹同埋更加攰，同埋最緊要就係你話我已經做得咁多嘢啦，點解仍然咧？係好似身體好似同我找對抗，咁我想同你講，呢個唔係意志力問題，係你喺飲食上啊，係做一個同身體唔協調嘅問題，尤其是40歲之後係特別對呢樣嘢係特別敏感。當然，當你20幾歲嗰時，你唔食個早餐，或者你早餐食個 muffin， 或者早餐食個多士，或者食個菠蘿包，食個呢個饅頭，身體唔會有過分嘅反應，因為你仍然後生，你個身體個血糖嗰個穩定性仍然都可以去輔助你，就算你做得麻麻地。但係40歲之後咧，我好多時當我哋嘅激素降低嗰時，雌激素降低嗰時咧，我哋好多嘅之前潛在嘅習慣啦，就好似浮現出嚟，令到我哋好似赤裸裸咧，就好容易咧就出現我哋呢個炎症更加高啦，壓力更加高啦。咁我哋咩可以解決方案咧？我哋咧要明白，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最基本做啦，你見到由開始到而家啦，我不斷強調呢個穩定血糖，所以我哋要穩定血糖，我哋首先要做咧，就喺飲食嗰方面咧，唔理你第一餐係斷食之後第一餐，或者係早餐食嘅第一餐嘅話，咁嗰個嗰個飲食咧，就係我喺我個 membership 啊，或者我啲 program， 我就不斷強調咧，佢叫 PFFC 啦。P 咧就係 protein 蛋白質，F 第一個 F 就係 fiber 呢個纖維啦。第二個 F 就係呢個 healthy fat 健康嘅脂肪，而第三個咧 C 咧就係 carbohydrate 碳水化合物，就係有呢個 PFFC 啦。咁我哋呢個早餐就一定要繼續有講 PFFC 嘅話咧，佢哋可以令到我哋飽肚啦，提供我哋需要嘅蛋白質，提供我哋需要嘅纖維，亦都穩定我哋血糖。當我哋做到呢樣嘢嗰時，我哋除咗提供我哋需要營養素之外，我哋亦都咧去穩定血糖，令到我哋咧嗰個血糖冇咁波動嗰時，我哋啲精神咧就唔會因為佢而影響。而精神唔會因為影響嗰時，我哋可以更加專注力啦。仍然都有任何有啲問題出現嗰時啦，我哋可以有呢個能力啦，或者心態上可以覺得可以處理佢。但係當你
個血糖唔穩定嗰時，但係日日都有好多嘢俾你做嗰時，你就覺得咧你壓力係覺得你負荷唔到嗰時咧，你就形成呢個叫做惡性循環啦。就越攰就越想揾甜嘢食，越食甜嘢嗰時咧又有呢個罪惡感嗰時，咁呢個咧對你喺40歲之後咧係會就好似跌入呢個深淵啊，越想爬上嚟咧，就越嚟爬唔到嘅情況。所以咧，第一餐呢個 PFFC 係非常之重要啦。雖然咁講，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啦，我哋身體咧整體嘅健康咧，從來咧都唔係一餐或者一個食物啦可以做改變。食物從來都唔係唯一一個可以令到我哋整體健康嘅。我哋要減低炎症嘅話咧，我哋要整體要睇返我哋嘅飲食啦，我哋嘅運動量啦，我哋嘅壓力處理啦，我哋嘅瞓覺，我哋點樣去輔助我哋身體每一個部門去做佢應該做嘅嘢。因為咧，我哋如果身體咧食得唔好，我哋身體冇辦法去做一個叫做完整嘅排毒，因為我哋每日都應該排緊毒㗎。但係當我哋做得唔完整，我哋俾太多外來嘅負荷嘅話，會形成咧我哋身體咧就會造成好大嘅負荷。我哋嘅肝、我哋嘅腎、我哋咩就每日都係加工做緊嘢，咁長期嚟講咧就會跌入呢個問題。所以好多人去到40歲之後啦，就發覺咧，除咗頭先講嘅症狀之外咧，皮膚差咗啦，或者人咧就攰咗之外咧，成個人真係好腫好脹。因為咁樣嘅話咧，所以咧，我想話咧，我係設計咗一個好免費嘅 checklist， 一個 anti-inflammatory checklist。如果你想要嘅話，可以去到嗰個 comment， 或者喺我呢個 description 下邊啦，去下載呢個連結啦，你就可以攞到我呢個免費嘅 anti-inflammatory checklist。由嗰度開始，嚟緊咧，我會去準備啦，係設計咗一個叫做 Spring Anti-Inflammatory Reset Program， 意即係一個春季嘅抗炎調整嘅重整計劃。咁我咧就會將佢完整地幫助大家有一個唔極端、適合40歲之後嘅女性點樣去調養我哋嘅身體，去養翻我哋嘅肝，養翻我哋嘅腎，令到我哋身體可以重整翻，令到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嚟緊嘅春天啦，係精神奕奕啦。更加重要就係減低腫脹啦，減低我哋血糖波動，令到我哋可以瞓得好啲，壓力亦都要減少啲。咁如果你想要了解多啲咧，要留意下啦。我遲啲會分享多啲呢科 program， 睇下呢個 program 適唔適合你。OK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。溫馨提示，呢個影片咧只係一個健康嘅教育影片，同埋一般嘅資訊嘅用途，絕對咧係唔代替你嘅家庭醫生嘅意見。喺任何健康嘅問題，應該同返你家庭醫生去傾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